大家好，我係負能量。新嘅一年啦，就快過年啦。我而家拍片係2月15號26年，就快新年啦，所以同人識少少扮代表，同人講下風水啦，反下今年嘅佈局啦。就我係用玄空飛星嘅，即係用今年嘅玄空飛星啦，2026年嘅飛星圖。呢張叫做你其實可以上網揾嘅，喺 Google 度打2026飛星圖，飛機個飛，飛星圖，佢就會出到俾你嘅啦。你打中意嘅師傅個名都即係加2026年嘅飛星圖。2026年嘅飛星圖，咁啊應該可以揾到佢哋都會，即係你哋中意嘅師傅推介嘅佈局，點樣放呢啲嘢，放呢啲佈局嘅嘢啊，即係放啲銅錢啊，嗰啲咁嘅嘢啊，植物啊、花啊之類嘅嘢啦。今年咧，最重要咧，就係兩個病位啦，開始講起啦。個病位咧就喺南邊，呢個係上南下北嘅。如果我哋叫做華夏地區咧，上係南，下係北嘅，所以呢張圖都係上南下北，左東右西嘅，就係咁啊。傳統華夏嘅諗法啦，呢個係。跟住咧，由病位開始講啦。其實最緊要都係病位呢啲嘅。病位今年咧就係南位、南邊同埋西北邊。一個係依個簡直係災禍。南邊咧係一個大病位，係五黃，特別大嘅，即係災難啊，乜嘢都關佢事噶啦，可以咁講。就建議就係放銅片。如果你可以出去買到一啲，可以出去嗰啲五金鋪剪到一啲銅片，或者去啲買裝修器材嗰啲剪到啲銅片咧，買啲 A4 紙咁大嘅銅片就最好啦。放喺地下，其實所有風水嘢咧都係要放地下嘅，即係地面嘅，唔好攞個唔可以腰高過腰嘅，高過腰咧就個效力冇咁大啊。或者跟住啦，講翻點化啦，點化呢個病嘅點化啦，就係放銅片或者放6個銅幣或者金屬幣。其實金屬都冇問題嘅，不過你華夏係比較中意用銅代表金，因為呢個病位咧，呢個五黃同埋二黑西北位咧都係屬土嘅。今年即係飛咗個土，個星係依五同埋二呢個星，呢兩個星咧都係屬土嘅，所以咧五行要用金嚟攝佢哋，攝走嗰啲病氣，所以要用金屬嘅，好似而家咁樣我習慣係用呢個香港舊嘅女王頭，因為佢含銅嘅程度高啲。可以咁講，所以大家喺香港嘅話就可以收拾下啦。其他或者其他地方啲類似依色嘅幣都得㗎啦。其實根本嚟講金佢哋就話用五帝錢啦，佢哋嗰啲唔知係咪銅啊？有個師傅就推介我買呢個啦，買呢個都得嘅，得嘛？買呢個咩手指陀螺咁樣喺淘 X 度買好平嘅。10蚊樓下呢個嘢，不過年運我唔知年唔年運費啊，都得嘅。佢真係好似用，唔知係咪用銅酒，不過佢個色就似即係金色啊，即係你喺度放啲金色嘅嘢，最緊要喺南邊，同埋你間屋嘅南邊，同埋你間屋嘅西北邊。呢個方位咧就用你間屋嘅中心點嚟做嘅，即係你間屋，你四方方間屋。好啦，即係畫四間方
間屋啊，即係依度，例如依度有個湖頭啦，依度有廁所咁樣啦，大概都係咁樣嘅啦，係咪？依度係廚房咁樣，好細個廚房咁樣啦。跟住依度係廳咁樣，依啲可能係房嚟嘅。你走入嚟，依度中心點係你依間屋所有依間屋嘅中心點，大概依個位。跟住攞個指南針嚟度，依邊係南啊，依邊係南就係南，就依邊放，依邊就係今年嘅病位啦。如果係啦，咁多依邊係西南西北位，咁就依度係個細病位啦。今年嘅就係咁啦，就係用依個係你個人係企喺依度嘅，用個指南針度東南西北，就係咁樣放噶啦，就喺度放嘢啦，就係咁。跟住咧，有啲你講話依啲咧，有啲風水咧係要計依度嘅，不過今次係計中心點嘅，最緊要就係放銅幣啦，放銅錢啦，可以放零嘅，同埋放音樂盒嘅，零同音樂盒可以咁樣嘅。零咧就可以掛喺度門，佢主要嗰啲零同音樂盒咧，佢主要係要嗰啲聲響，要嗰啲金屬聲。叮叮叮嗰啲金屬聲，你就唔可以攞點講咧？攞啲木魚都有聲嘅，嗰啲叫木聲，嗰啲又唔得嘅。要攞嗰啲啲嚟音樂盒咧，要用嗰啲扭上鏈嘅，叮叮叮咁樣係去打金屬嘅聲香。你零就可以掛喺個，你如果嗰度有門有剩嘅，會喐動嘅，咁可以掛喺個手把度，即係掛喺個鎖嗰度。等佢喐動嗰時，或者掛喺嗰度門度，等佢喐動就可以鈴鈴鈴鈴聲。嗰啲音嗰啲金屬響聲咧，就可以化咗啲病氣嘅。佢呢啲係氣嚟嘅，因為係氣流或者能量嚟嘅。佢逢親接觸到呢啲金屬咧，就會化咗嘅，就轉化做金氣咁樣啦，即係土生金啊嘛咪。跟住咧，最好咧，如果你話你擺6個銅錢，咁最好咧，你擺喺地下，最好咧就揾條灰色嘅布，或者灰色嘅膠紙，唔係紙或者咩，或者黑色都得嘅，藍色都得嘅，冚住佢。呢個咧就代表你灰色、藍色、黑色就代表水啦。咁咧就變咗金生水，咁可能蝕得仲快。如果你冇嘅，仲擺銅錢都可以嘅。如果再冇啦，再冇揾唔到銅錢啊，揾唔到銅片啊，擺鎖匙，因為鎖匙都大部分鎖匙都係銅做嘅，白銅嚟嗰啲係，可以擺6個鎖匙。佢呢個金嘅數字係6，所以要擺6個，所有嘢擺6個，正常嚟講就係。或者你擺一嚿咯，大面積嘅，依啲都得嘅，你依啲擺一個都即係頂住先啦，呢啲叫做都可以嘅，呢個都可以嘅，即係夠大塊得噶啦，最好係大塊啲咁樣，所以擺一塊銅片咁啲 A4 紙咁大嘅銅片都得嘅，擺喺地下。依啲銅咧，你擺銅片依啲咧就要放地下，你擺零嗰啲啊吊起佢都。即係你要不時咁拱，即係令佢響咯，反而好啲。跟住就講個最緊要，今年最緊要係講個九運九位。今年嘅喜慶位、添丁位，所有其實好事嘅位咧，都喺東南邊間屋嘅東南。就如果正常咧，就去屬火嘅，因為你可以買4支植物啊，啲富貴竹啊，黃金葛啊，4支分開4支，跟住咧就用水嚟生火，咁都得嘅。跟住你想再催旺啲咧，即係你想催喜事啊、添丁啊、結婚啊，就
買9支紅色嘅花放喺嗰度一齊擺，即係火生木，木生火，催旺佢。佢呢度如果要有人講咧，其他人咧可以講擺9個利是封嘅。呢個位咧，全部好事咧就擺9個，9個紅色紙啦，9個啦。不過佢如果正常應該係擺花嘅，可以擺利是封。你冇嘅話，我都係覺得就走啦。最緊要即係最好，不過唔好要有金色喎上面。你要純，即係你例如你利是封，你反開，你反轉去後邊咪全紅色咯，係嘛？咁唔好有金色嗰啲嘢啊，佢可能蝕咗咁樣佢係嘛？你都知你係催旺個火啊嘛，你呢個係火位啊嘛，你要催旺火，呢啲係土嚟噶嘛，你要蝕佢就要用金啫，你火位你用金都係蝕嘅。你用土更加蝕，所以呢個咧最好就用水種植物，唔好用土種植物，因為你用土咧會蝕咗佢嘅都。第二個又講個舊陣上個運嘅財位，呢個8呢個東位咧，今年都係財位嚟嘅，就用佢係屬木嘅，唔係佢你催財咧，可以用一杯水嚟催財。8位呢個，即係等佢依度啲氣咧，佢都係土嚟嘅。不過佢咧8土咧，不過你要將即係你要將佢嗰個位嗰個發揮出嚟咧，可以用水，因為水咧佢有蒸發咧，佢會幫助你將啲氣散出嚟。啲水嘅作用就係咁啦。你擺風水，通常啲水嘅就係因為要將啲水氣散，即係水又可以將啲水氣散出嚟嘅作用。所以咧，如果你喺依度喺啲病位啊、南位啊、北位放水咧，你就會好嚴重啊！件事就會將啲病氣散到全屋嗰度噶啦。所以依兩個位咧係千祈唔好放水嘅。南同埋西北兩個病位係千祈唔好放水嘅，放水係會令嗰啲病氣走暈，即係會散咗出嚟嘅，會幫佢釋放咗出嚟嘅。東北位好有啲人仲要文昌啊、升職考試啊，可以放4個植物嘅，可以4個位係屬木嘅，可以放植物，可以放4支鉛筆，即係木鉛筆。放喺地下，咁就旺到文職嘅考試，唔係讀書嘅考試同埋文職嘅升職嘅。跟住咧就要講下武職啦，即係呢啲係類似 sales 啊，要跑動啊，你唔係坐喺辦公室啊。4、6咧四呢個位咧，通常都係講文職嘅。6、8咧係講武職嘅，即係講係跑跳跳啊，做啲廚師啊、紀律部隊啊嗰類嘢啊，就放一杯水，加8粒石頭，8粒白色嘅石頭，浸喺水度，就可以旺橫財同埋旺升職㗎，即係武職嘅，即係呢啲跑跳跳呢啲咁嘅職位啦，類似係。放一杯水，裏邊放8粒石頭，白色嘅石頭。你可以放石頭嘅，你唔係你揾唔到，真係揾唔到白色嘅石頭，你放8粒石頭落去都得嘅，咩色都得嘅，唔係最好統一色啦，咁啊唔好咩啦，放8粒石頭都得，頂住先都得嘅，冇問題嘅。不過佢特登要放白色啊，佢係想即係白色係屬金噶嘛，因為白色係屬金啊。金生水咁樣，佢係想咁有啲咁嘅，唔係佢6、8佢都係白色嘅，因為所以先要白色石頭。其實有普通石頭都得嘅，用最好有8粒普通石頭，或者你水加石頭都得嘅，冇問題，都幾多粒。
最好8粒啦，就係咁解嘅啫。跟住西北位就係2克啦，今年嘅細病位。呢個細病位咧，我真係講細病嘅，真係講病嘅，主要係講病嘅呢個位。一樣係放銅片啦，主力係放銅片啦。A4 紙咁大嘅銅片啦，唔係你咩大細都得嘅，最好大啲，或者放容易揾就6個硬幣啦，6個錢啦，6個錢，6個銅幣，或者6個鎖匙放地下，呢啲放地下嘅，或者金音樂盒或者鈴掛起去，不時敲響佢。其實用鑼都得㗎，你中意鑼，即係音嗰啲金屬樂器都得㗎。其實你得閒喺嗰個位度就敲佢，有個鑼咁一嘢就敲起佢，咁 OK 嘅。你中意買個鑼嘅話，喺呢個西北邊同南邊，買個鑼，日日敲響佢 OK 嘅都真係，真係方便就係鈴啦，同埋音樂盒啦。但係主要你放地下放金屬片啦。銅片同埋銅幣6個啦，或者同埋最重要就係你可以嘅話攞個地氈啊，攞個灰色嘅灰黑色藍色嘅冚住佢咯，嗰啲銅片嗰啲咁啊，會蝕得勁啲咯。嗱，西邊啦，講到西邊咧就係是非位，佢應該屬木嘅。所以要放粉紅色嘢，其實放紅色嘢都得嘅。不過好多時有好多地方係唔放得紅色嘢嘅。講真一句，即係例如你而家嗰啲病位，其實我都唔推介人哋新年咧去放嗰啲紅色嗰啲揮春啊嗰啲咁嘅嘢，因為放紅色嘢咧好容易催旺嗰啲地方㗎。例如你放南位，你放咗個揮春紅色嘅喺南位度，你唔記得搣喎，你唔記得成喎，一直貼咗喺嗰度喎，會催旺咗個位㗎，催旺咗個南位，咁病到或者有災難咯，可能會。所以係真係唔係好推介用太過紅色，除咗九紫，除咗呢個九運嘅九紫位係真係用紅色嚟催旺，其實真係唔推介貼揮春啊嗰啲咁嘅嘢，福啊嗰啲咁嘅嘢，好容易揦嘢嘅。其實真係咁話，就所以咪推介用粉紅色紙啊，粉紅色公仔啊，成個粉紅色喎要，粉紅色嘅。好多嘢粉紅色啦，最簡單係粉紅色紙啦，放喺西位嗰度，可以化咗啲是非嘅。今年咧個中間，你間屋嘅中間，即係你喺呢度揾出嚟，你企喺間屋嘅中間，呢個中心位已經係就係呢個位啦。中間你講如果講中間嘅話，就係呢個位。今年係一白桃花位。你要吹桃花可以放水，最主要係一定要放水，可以加音樂盒，因為水金生水會吹旺啲，唔落都得嘅，唔要金音樂盒都得嘅，最緊要就係放水，重點係放水，音樂盒可以其次，因為佢都係用即係。水可以散咗啲桃花氣出嚟啊嘛，人緣氣出嚟啊嘛，所以用水就係咁簡單。同埋一都係水嚟嘅，所以用水嚟生旺佢。跟住講到而家呢個西南邊7尺，可以話破財位或者係盜賊位。呢個咧就我都唔係好熟嘅，因為話偷嘢咧，有可能啲賊喺呢個位入嚟嘅，或者呢度啲嘢會俾人偷咗嘅，或者如果你破財嗰啲咁嘅嘢咧，都可以用呢個嚟用一杯水嚟震一震佢嘅，
因為佢七尺係化破，用水可以化破財嘅。佢尺應該係紅色嘅，應該係火嚟嘅，所以用水可以破咗。其實唔係好重要，我通常都唔會放。不過話你要放埋就可以放埋啦，就係咁話放一杯水啫，都係呢度都係好簡單，放一杯水。呢個我唔係好在意咯，講真一句，我比較在意，即係比較重要係今年嘅南邊同西北邊，因為係病，你瞓落去咧，即係呢兩個位最好就唔好，即係啲床你有得轉就轉啦，冇得轉你就喺個床底度放銅幣啊嗰啲咁嘅，放晒零啊嗰啲咁咯，你冇得轉嘅話。放晒零啊，喺個床邊啊，得閒敲響佢啊。喺個床底度放銅片，放銅幣啊，咁樣咯，放錢啊，放鎖匙啊，放6個鎖匙啊，放6個銅幣啊，放銅片啊，盡量化咯。如果可以嘅話，即係你例如你身體弱啊、老人家啊，有得轉床啊。或者轉咗個床頭去啊！即係你唔好對南邊啊，你轉咗對最中間啊，將個床頭隻腳踩，就算隻腳踩住個南邊都唔緊要嘅，即係隻腳向南，你個頭向中間咁樣，咁都冇所謂嘅。情願即係最多隻腳，即係你情願隻腳病，你都冇個頭病啊嘛，係嘛？好似呢度咁樣，你放西北邊嘅。咁你可能張床咁放嘅，咁你個人就瞓呢邊啦，你情願你個人個頭瞓呢邊啦，去翻個三壁位，或者你轉床啦，轉咗呢邊啦，咁就好，個人轉咗嚟呢邊啦，咁就好少少，咁就唔好個頭瞓落去。咁個頭冇咁傷係嘛？因為你頭可能你會出事噶嘛？你眼啊嗰啲地方出事，你腳你最多隻腳出事，好過隻眼出事係嘛？好過個頭啊嗰啲身體上部分嗰啲重要器官出事啊嘛係嘛？咁樣盡量放喺個床底度整6個錢咁樣，跟住喺個吊個零咁樣喺呢度咁樣有個零。吊個零咁樣喺度，唔係咧，買個音樂盒，得閒扭，即係買嗰啲扭上鏈嘅音樂盒喺度上鏈都咪好少少啦。咁樣就好少少啦。依度又係放錢啦。咁樣我聽啲師傅講啊，打直4個，打橫1、2個咁啊，好少少啦。跟住依啲咁呢個西南啊。放杯水啦，你度寫住字啦，放杯水，呢度都係放杯水嘅啫。咁去呢度去咗桃花位啦，呢度已經係東南邊桃花位啦。佢如果呢個係廚房嚟嘅，咁咧佢今年都幾好嘅。如果係廚房嚟講，佢有火燒住佢嘛，咁樣佢係好嘅。呢個係放花。放9花同埋4個植物嘅水，仲要係水種植物啊！大家最好啦，最好係水種啦，就係咁啦。咁樣去個財位咧，咁啱跌咗廁所，咁啊真係盡量擺啦，都係放水啦。呢個係廁所嚟嘅。而家我真係有見過間屋係咁樣嘅，好講笑。不過我東南西北唔同啦，佢好似唔係喺呢邊，跟住個文昌就喺呢度啦，準備放4個植物啦。4支啊，或者放4個鉛筆啦。
跟住佢啱啱呢度擲咗個武曲位落去，呢度北邊啦，擲咗個武曲啦，就放水啦。最主要係放水嘅，但係你話石頭嗰啲嘢咧，你放唔放都冇乜所謂嘅。唔係放唔放有啊，梗係放啦。就係咁啦。跟住佢呢度咧就係西，可能呢度係餐台啊或者咩啦。跟住放個粉紅色嘅地氈又好，放張紙都好，粉紅色嘅，放個膠袋又好，粉紅色嘅都得嘅，冇問題。不過你唔好放水咯，最緊要就係你是非，即係啲衰位千祈唔好放水。即係例如依度南啊、西南啊、西啊、西北依位千祈唔好放水，即係有水倒咗佢啊，封密佢啊。同埋啲水咧要你放水咧要唔好封住佢喎，即係你唔好攞個水樽扭住唔好扭，即係要放水嘅地方唔好咩喎，即係要水見空氣喎，要接觸到空氣，即係可以蒸發到出嚟喎。我要係水氣，其實係要個水氣喎。我唔係要封密佢，即係唔係要個泉水啊！即係唔係要樽水，真係樽水扭實咗唔會漏出嚟咁樣喎。我要樽水可以漏咗出嚟喎，即係啲水係接觸到流動空氣喎，可以蒸發嘅，即係佢會唔見咗，即係得閒，即係擺得耐去蒸發晒嘅喎。你要添翻落去喎，唔係放啲水喎。即係如果依啲位咁樣，依啲位要放水。東南邊啊、東位啊、北邊啊，同埋中間要放水，嗰啲水係要接觸到空氣㗎，同埋睇你真係要放到幾大嘅水啊！講真，越大越好嘅，即係你一桶水比一支水梗係好多啦。不過有時你放唔到咁大，放一支有好過冇咯。即係你所有風水嘢咧，係真係有好過冇嘅。即係你冇嗰樣嘢咧，就真係冇咗嗰樣嘢啊嘛。好似呢啲咁樣，你揾唔到好多嘅，你放一個，好似呢啲咁啊，你放一個都好過你喺啲病位度，你冇銅錢，真係得一個啊！你放一個喺度都好嘅，放喺地下嗰度，佢最少都有啲轉化啊嘛，即係唔會病得咁犀利啊嘛。好似呢啲咁嘅位咁，你放一個好點都好過你乜嘢都唔放嘅。講真嗰句就叫做，即係呢啲係幫助嘅，即係咁話盡能力去做咯，叫做係可以咁講。唔係點講咧？即係唔係要跟足嘅。講真嗰句件事真係咁話，不過有好過冇嘅啫，叫做真係咁話。好似而家咁樣行九運，佢都話北邊有水，南邊有山係好啲嘅，北水南山。咁你間屋真係冇嘅，真係冇北水嘅，北邊冇水嘅，南邊又冇山嘅。南邊係山係管人丁，水係管財嘅。咁你要好啲嘅，唯有喺即係你北邊有露台咁樣嘅類似係，你咪喺嗰度放盆水咯。即係冇你真係冇嘅，冇辦法，你冇即係你間屋冇，你咪盡量去吹咯，叫做唔係話咩？你冇你有好過冇啊嘛，我睇有一支水好過冇水啊嘛，即係你有嗰個水氣散出嚟，令嗰個能量可以釋放咗出嚟，好過你乜都冇嘛。當然啦，你話你對住你北邊對住個海嘅，咁啊梗係 very good 啦，係咪？你對住個湖嘅，咁啊梗係好好多啦。不過你冇。你完全係冇陸地嚟嘅，或者對住啲唔好嘅嘢，仲要對山嘅，即係對住嗰個人對面嗰座樓仲高過你嘅，或者你真係對山嘅，你北邊對山嘅，咁樣你真係要擺啲水喺度化咗佢嘅喎。因為如果你好似我咁講，你九運呢20年啦，九運係講緊20年嘅風水，呢個風水咧我就想講啦，
依個風水咧係 for 一年嘅風水嘅啫，即係 for 2026年2月4號至下年2027年嘅2月4號嘅啫。你咧下年咧2月4號之前咧就攞翻我呢段片出嚟，切晒呢啲風水，即係好似聽我你真係放咗啲風水就攞翻我呢段片睇翻呢張紙，攞翻起呢啲嘢，呢啲嘢係 for 一年用嘅啫。今年2026年2月4號之後用嘅啫，到下年2027年2月4號前，你下年咧就再睇多我一次，攞翻我呢張紙睇翻你放咗乜嘢，就拎翻起晒佢，或者我下年再講，或者你睇其他師傅照擺翻，即係佢都會講。佢呢個飛星圖你其實你放呢啲嘢係冇變嘅，都係跟翻你，只有最緊要知道佢講緊九位啊、5位啊，即係佢都係1、2、3、4、5、6、7、8、9嘅。你跟翻每一年咁樣擺都得嘅，你只要清楚嗰個位係幾號 number， 你跟翻我依個擺都得嘅，冇問題嘅。佢哋都係咁樣嘅啫，每年咁樣重複去講。不過有啲人真係聽唔明嘅，有啲人真係你學呢啲嘢，我發覺真係要講下天分。有人嘅天分真係即係唔係即係你條命嘅天分唔得咁樣，真係好似好混亂咁嘅。其實都係跟翻呢1、2，即係逢親9都係好位嚟嘅，都係放4支植物9支花嘅。逢親8位，即係佢每年都係有翻呢啲位嘅，一樣嘅，只係啲位唔同咗，轉咗方向。所以你逢親即係轉咗方向，你咪照搬咯。即係今年可能今年去咗南位，咁咪下年可能去咗北位，有一計出嚟嘅。呢度我冇講啫，呢度佢啲飛星係有一跳嘅，每年都跳嘅。其實跳嘅都係1、2、3、4、5、6、7、8、9嘅。跟住咪照，所以咪上網會揾翻可以，其實而家都可以睇到嘅。2027年嘅飛星圖，佢都睇到，都係有翻呢啲數字嘅。不過有啲師傅咧，唔係有啲網站咧，佢特登就隱藏咗呢啲數字，唔俾你知道嘅啫。你明白？佢好高深咁去隱藏咗啲數字，即係1、2、3、4、5、6、7、8、9唔寫出嚟。有啲有良心嘅咧，就照寫出嚟嘅，就係咁簡單。你咪睇翻，盡量睇翻有啲2、3、4、5、6、7、8咁咪照，好似我呢張紙咁樣照擺翻一樣嘅咋。每年其實都一樣嘅，嗰啲嘢可以重用噶，所有嘢。呢啲嘢9支花啊，我係買永生花嘅，我唔知得唔得啊？講真一句，佢話永生花都係叫做活物啦。最緊要其實擺花嗰啲咧，最緊要係生噶。唔可以擺假花噶，即係唔可以放植物，都唔可以講放假植物噶。我話俾你聽，你放假植物不如唔好放啦。好似呢個位咁，你冇文昌位，你冇植物啦，你放鉛筆啦，不如放木鉛筆啦，唔好放植物啦。你冇植物嘅話，你冇植物就唔好放植物啦。講真一句，真係要生嘅植物，真係要有生命嘅。呢度咧，我其實我都唔係好願意擺。我係聽到有可以買永生花，我先買啲永生花嚟擺嘅啫。即係你9字個位，同埋今年特別要擺啦，因為佢呢個9係主宰咗而家20年嘅風水嘅。而家行緊9運，簡單嚟講就係佢呢個9運咧係行20年嘅，由2024年開始行到下次嘅2043年就係咁啦，就係行咗9運，所以9呢個最當運，所以要吹呢個最當運嘅位，今年最當運最旺嘅位，吹呢個位，吹呢個九子火咧就最犀利嘅。其他其實有啲力咯，不過最有力係呢個，同埋病咯。5黃同2黑嘅病係特別犀利咯，可以咁講。你即係你病係覺得特別嚴重噶嘛，其他你其實麻麻地咯。但係你話擺唔擺，
即係可以選擇擺唔擺嘅，但係即係呢啲咁嘅桃花位啊、山壁我其實真係唔係好覺嘅。呢個盜賊位咁樣7尺，我唔係好覺嘅，真係咁啊！呢啲你話文昌啊、武曲位啊，你翻工嗰啲好主要用咯，升職啊，即係文昌位咁樣，你讀書啊，細路仔讀書啊，你自己讀書啊，學嘢啊，咁啊好需要用啦，係嘛？考試啊嗰啲咁嘅嘢，呢個你吹可以話橫財啊，啲北邊600啊，武曲，咁你需要升職，你需要跑數啊嗰啲咁啊。你係真係需要催財嘅，800又係嘅，不過800已經係上年嘅財，上年嘅上個運就係800星啦，已經過咗啦，係2003年至2003年，唔係2004年至2003年23年已經過咗啦，不過仲有力嘅。仲係 OK 嘅呢個800財星，所以可以放水嘅。有人放一缸水啦，你放即係你放唔到就放一支水啦，都係咁啦，一杯水啦，即係咁話，盡量放嘅啫，都係你放得大啊，真係會大，真係好啲嘅，放地下啊，所有嘢盡量放地下，除咗啲零，你話啲吊高佢啊咁樣。先敲得響啊！你嗰啲其他嘢都係放地下嘅，我講緊嗰啲嘢都係盡量都係放地下嘅，會比較好。即係你腰以下會靈驗啲，因為啲氣咧其實喺個地下度行嘅，好似比較重啊！嗰啲氣係喺個地面嗰度嘅，唔會升高啊！講真一句啊，就係唔係好似即係唔會好。即係唔會上升嘅嗰啲係跟住個地下行嘅嗰啲係跟住撞到水就會停留喺度嘅嗰啲係介水質子啊，已經稱之為即係咁啊，所以咧就係咁啦。唔知有冇遺漏啦？有遺漏就可以留言。最緊要訂閱同訂閱撳鐘仔。同讚好，冇人讚好又冇人訂閱，好慘。盡量講清楚啲咯，我講俾人聽，即係咁講啊。我有同人講嘅，好似我講得唔係好清楚，啲人成日聽唔明，我唔係好明白。即係所以我成日話，發覺啲人聽唔明，即係講，即係學呢啲嘢，或者真係要需要天分嘅，因為喺八字裏邊係確實係有講呢樣嘢，有冇即係有啲。可以 check 到有冇天分嘅，對呢啲嘢，可能我啲特別冇天分啩，就係咁啦。所以就大概係咁啦。唔明下邊可以留言問啦，最緊要訂閱同讚好啦。大家話好啦，話講一講半粒鐘，就係咁啦。拜拜。